請你喺好擠迫嘅旺角街多。個人咧就唔係咁中意旺角，有好多 bias 喺度嘅。咁我哋嘅偏見係偏見啫，但係實際上喺旺角嘅街坊心入面係咪真係咁諗呢？我會覺得油尖旺真係好繁華啦，繁華到係一個位係我哋會好似都有啲忽略咗呢個區本身嘅居民嘅一啲需要。開始可以講啦。我係住喺油尖旺嘅，咁咧我覺得咧應該需要咧嗰啲行街啲燈光要光啲，咁啊最近呢幾年發現啲街即係嗰啲招牌就冇咗，咁變咗我哋出街都好似即係唔得光明咁啊！希望我對油尖旺都好熟悉嘅，因為我喺度咧都工作咗一段長嘅時間啦。就喺我學完咗呢個非常社區之後咧，明白到其實一個地方除咗我以往搞嘅一啲活動之外咧，其實可以加多啲唔同嘅創意啊，俾多啲唔同嘅持份者去參與，更加去配合到個地區嘅需要咯。點樣為之需要為本同埋資產為本，兩樣發展模式咧係咪真係分得咁開咧？其實又唔係嘅。油尖旺咧其實都冇咩自然面貌嘅，咁但係如果講生啦，咁又有京士柏生啦。油尖旺都好 popular， 就係即係啲好多街頭嘅表演啦。都係留意到點樣將嗰個我哋呢度住喺度嘅街坊真係聯繫翻呢個社區。啲街坊其實搬出搬入，或者呢度都人來人往咁樣。咁究竟佢有冇當呢度係佢嘅社區，定係只係佢一個暫留嘅地方呢？咁喜歡你啊，偉哥。唔該。其中最深刻嘅咧，就係我哋去咗廟街嘅歌廳入邊去做一啲考察啦，咁樣。即係好神奇嘅一個經歷啦，係都冇試過踏入一個即係中年人嘅娛樂場所入邊，都好少留意到啊！原來油尖旺區係有咁樣嘅文化㗎喎。我覺得深刻嘅就有一次我哋落區，咁就遇到個伯伯啦。原來平時咧，佢就係喺尖沙咀嗰邊就行過嚟嘅。佢就講啦話，其實原本唔係呢一個公園嘅，只不過原本嗰個公園咧就好似變得冇咁好喎。咁跟住之後，所以就又要搬下一個公園啊咁嘅樣。咁佢就唔希望即係話啲公園就越嚟越雜啊咁嘅樣，或者越嚟越暗。如果冇咗啲公園嘅話，其實對個人與人之間嘅 connection 咧都會冇咗個。對於我哋嚟講啦，我哋覺得啲公園可能對我哋冇用咁嘅樣啦。咁但係原來對有啲人嚟講係好重要嘅喎。How would you describe this part？Everything is so relaxing。到真係我哋去到一個街道，去到一個公園，去真係去問一啲陌生人嘅時候，咁嗰樣嘢係真係一手嘅資訊啊！你哋咁我又覺得以一個咁嘅方式去一個嘗試係幾新鮮咯。出面嘅留聲板錄低自己嘅心聲。我以前會覺得呢一啲土地都係政府嘅，咁就唔關我事啊嘛。咁我咪冇諗過，原來我自己都可以參與或者有想法去做一啲建設出嚟咯。最緊要即係唔使再局限，譬如搞活動，即係要去大商場啊，可能平時一啲天橋底啊，又或者一啲普通嘅休憩中心，一係休憩空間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可以去接觸更加多唔同嘅大眾。可以其他都得㗎，其他組都得嘅。其實可以俾街坊更多嘅參與嘅，唔使所有嘢都係 worker 自己100% 做晒，反而留多啲空白位俾佢哋自由發揮，更加令到個創意更加爆發。同埋去了解多啲嗰個目標對象嘅想法啦，從佢嘅角度去出發，先可以諗到啲真係吸引到佢哋嘅 idea 嘅活動啦。呢個我都未見過嘅。好似係 card game 嚟，好似其實都有接觸到一啲唔同年紀嘅街坊咁樣嘅。咁可能大家咧都會好有趣啊，走埋嚟，可能就望下，呢啲咪舊時我玩過嘅玩具，可能玩過扭計骰咁樣樣，又或者可能我去過乾話大酒樓食嘢咁樣樣。透過呢一個活動啦，咁其實即係大家有個叫媒介啊，去令到大家傾偈啊，大家去認識大家咁樣樣。呢個咁似我喎。係啊，你嗰個扮呢一個㗎。嗰個係咪中學？嗰個係咪中學？嗰個中學本身。我之前我嘅工作就好個人化嘅，即係做 case 多嘅，咁就要即係根據翻個 case 嘅需要去諗啦。但係今次就要即係要宏觀啲啦，究竟有啲咩社區活動可以聯繫到啲街坊咧，就會做多啲聯繫性嘅多啲咯。
子嘅就係你可以揀一張咧去貼你覺得，譬如你見到你對旺角嘅印象嘅嘢。入面嗰啲聲係我哋錄咗旺角嘅聲嚟㗎。因為 placemaking 對我嚟講最重要係人啊嘛，咁我又想知道點樣真係做到真嘅 empowerment 啦。因為點樣令到嗰啲喺度真係喺呢度生活嘅人，佢哋都可以講到佢哋嘅聲音出嚟，俾大家知道，然後可以做到一啲真正嘅改變咁樣咯。點樣真係建立一個點樣令到有一個機會俾唔同嘅人嚟到呢，都可以有一個互相溝通同了解嘅機會咯。我哋一直相信公共空間咧係所有人都可以免費同埋平等咁樣去使用啦。每一個人咧都係有一個 ownership 喺度，佢哋咧都可以一齊去參與，由下而上咁樣咧去有 say 啦，一齊去講出佢哋嘅諗法啦，甚至係將呢啲諗法去實行嘅。而我哋亦都覺得咧，公共空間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媒介啦，去將唔同嘅人啦、社區入面唔同嘅人去連結埋一齊。由第一屆嘅天水圍非常社區計劃，我哋嚟到第二屆喺油尖旺度繼續舉行。其實兩區面對嘅社區議題都好唔一樣，而透過非常社區學堂學到嘅技巧，喺社區節之間得到嘅經驗，同埋互相之間建立嘅合作聯網，我哋希望喺呢一區會見到更加多地方營造嘅計劃，同埋打造更加多大家鍾意嘅公共空間。